我哋而家咧就身處喺台北嘅 APA，就打咗呢個 Day One 嘅亞洲國家杯2025年。咁我同阿 Ed 都係第一次參加嘅。咁不如我哋聽下阿 Ed 打完 Day One 個感受先，因為大家都可能冇聽過個賽事係做緊啲咩。咁我哋都想介紹翻俾大家。咁個賽事咧其實有8個亞洲嘅國家啦。Day One 咧就係打2場嘅 heads up，每一個國家揀6個人出嚟打2場 heads up 咁樣，咁就計分啦。咁計完啲分咧就帶入 Day Two。Day Two 就有另外啲比賽啦，有2個即係正常比賽咁樣，最尾加埋啲分就8隊裏面出4隊，就入決賽嘅 Day Three 咁樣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打咗個 heads up 嘅，咁Ed 唔知有個感受係點咧？先講下個環境或者啲氣氛啦，我覺得幾好啊！即係我不嬲都中意玩啲團隊賽，尤其是即係叫做代表我哋嘅城市啦。咁好有意義啊！我覺得，即係希望我哋日後香港會越嚟越好啦。即係我哋都係屬於而家慢慢想推廣香港嘅撲克啦。咁希望大家都做到越嚟越團結，越嚟越好。咁就玩得開心啦，大家。咁個氣氛咧都好好啊，因為即係大家唔同國家都好緊張去 support 大家啦。我哋而家身處嘅分數係8隊之中話就話第4，但係因為我哋香港嘅串法係 H 字頭嘅，其實第4同第8係一樣分數嘅。咁我哋就 OK 啦，中規中矩啦。係啊，你有咩感受咧？你打2場係我自己就覺得咧，其實原來唔同國家嘅水平都幾好嘅，同埋真係啱啊 Ed 講得好好嘅就係個氣氛好正，個氣氛好正。我開始準備比賽嘅時候就覺得個氣氛開始到好似去公開試咁樣啦，就個人都有啲緊張，所以我好期待嘅。希望因為聽日決勝負啦，咁我哋希望我哋 Day Two 咧，我哋同阿 Ed 同埋香港隊咧一齊可以打好，就入總決賽入 Day Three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